嗨，大家好，我係小編啊，唔好意思啊，各位，隔咗成個星期有多咧冇出新嘅影片，咁原因係咧最近研究緊啦，同埋整理緊呢一啲新嘢，咁希望研究成功之後咧同大家介紹嘅，咁所以咧延誤咗咧出今集影片嘅時間，咁希望大家多多見諒嘅。咁呢一集咧，小編會同大家咧翻去 DeFi 嘅世界。介紹咧一個非常實用嘅 DeFi product， 咁小編咧自己咧都會不時會用嘅，咁希望喺今集度咧同大家簡單分享一下嘅。咁喺介紹咧今日會同大家講嘅 DeFi product 之前咧，咁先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喺加密貨幣嘅世界入面咧，交易嘅平台咧分咗兩大嘅種類嘅，咁主要係有啦中心化嘅交易所同埋去中心化嘅交易所。咁中心化嘅交易所咧，簡單啲理解咧，就係由私人機構啦或者公司開設嘅一個提供買賣加密貨幣嘅平台。當咧你要喺中心化嘅交易所做交易咧，首先咧你要註冊咗戶口啦，咁然後咧要經過身份認證嘅程序，咁之後咧你就可以將法幣或者加密貨幣嘅資產咧轉入佢哋嘅平台度。咁咧，呢啲資產咧係由交易所暫時保本。咁大家咧，如果平時有炒開股票嘅話咧，喺現實生活入面咧，香港嘅港交所啦，美國嘅納斯達克證券嘅交易所，咁都屬於咧中心化交易所嘅例子嚟嘅。咁而去中心化嘅交易所咧，同中心化嘅交易所又有啲咩唔同咧？咁去中心化嘅交易所咧，有啲似 P2P 嘅交易平台。咁大家咧都可以喺咧平台上面掛單，但係咧佢係唔需要咧係將加密貨幣嘅資產咧轉入佢哋嘅平台嘅，資產咧係掌握喺用戶嘅手入面。咁簡單咁講啦，你嘅加密貨幣咧係唔會通過平台，而係咧直接喺區塊鏈上面咧進行交換嘅。咁完成咗交易之後咧，就會送翻去使用者嘅錢包入面。咁成個過程咧，用戶只需要信任翻區塊鏈同埋智能合約咧就可以噶啦，咁唔需要好似傳統咁咧，你要去信一間中心化嘅交易所。咁喺幣圈咧有經驗嘅玩家都知道啦，中心化嘅加密貨幣交易所咧，無論係大型或者小型咧，不時咧都會發生交易所被黑入嘅事件嘅，又或者咧自身嘅交易所咧有信用風險嘅問題。咁所以喺加密貨幣嘅世界咧，由於有區塊鏈同埋智能合約嘅技術啦，所以咧我哋係可以有一個另類嘅選擇，揀一個咧安全性啦、隱私性同埋透明性更高嘅去中心化交易所咧進行所需嘅交易嘅。咁咧講咗中心化交易所啦，同埋去中心化交易所嘅分別咧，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 Trivago 佢哋旅遊網站嘅一個廣告？咁有個後生鬍鬚仔咧行出嚟。咁佢就話想揾酒店啊，有冇發現一間酒店咧係有唔同嘅價錢？咁 Trivago 咧一個網站就可以幫你比較晒全球幾百間嘅網站酒店嘅價格，你唔使再嘥時間 ，Trivago 咧就可以直接幫你揾到最低價錢啱你心水嘅酒店。咁今日咧小編咧為大家介紹嘅 DeFi 工具咧，就好比啱啱 Trivago 咧佢哋嘅功能。不過咧，佢唔係幫你比較全球酒店嘅價錢。咁今日介紹嘅 DeFi 工具啦 ，OneInch 咧，佢係咧可以比較晒絕大部分咧喺以太坊上面嘅去中心化交易所上面咧嘅幣兌換價錢嘅。咁大家咧有喺交易所做過交易都知道噶啦，相同嘅交易對咧係會喺唔同嘅交易所咧都有唔同嘅價錢嘅。而 OneInch 咧，佢哋嘅項目創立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幫大家可以比較晒大部分咧以太坊上面嘅去中心化交易所，咁等你咧可以唔使嘥時間，直接可以揾到一個咧最好嘅兌換價。咁唔單止係兌換價，就連咧你喺以太坊上面咧喺呢啲去中心化交易所要交出嘅交易費用 blockchain fee 咧，佢都會幫你計算埋嘅。咁作為用戶咧，我哋好簡單，我哋只需要喺 OneInch 咧輸入翻我哋想做嘅交易對。咁不過咧呢度注意翻，
OneEdge 咧，佢哋比較嘅係以太坊上面開發嘅去中心化交易所，即係咧指你嘅交易對咧必須係以太坊上面開發嘅幣，又或者以太幣。咁 OneEdge 咧就可以好快咁啦，幫你自動搜索咧以太坊絕大部分上面嘅去中心化交易所，而你咧亦都可以直接喺 OneEdge 嘅工具上面咧直接進行兌換交易嘅。咁關於費用方面咧，平時我哋用嘅中心化交易所啦，由於撮合交易啦同埋提取咧都係由交易所去處理嘅，咁所以我哋每次交易同埋提取咧，我哋都會被交易所咧收取提取同埋交易嘅費用。但係咧，我哋使用去中心化嘅交易所咧，咁頭先都有提過啦，因為係冇經過交易所處理嘅關係啦，所以咧我哋純粹只需要交 blockchain fee， 即係咧以太幣作為交易費用咧，等網絡確認我哋嘅交易就可以噶啦。咁另外放心嘅係咧 blockchain fee 係以咧 per transaction， 即係咧我每一次發出嘅交易咧去付費嘅，並唔係睇你嘅交易銀碼有幾大。而 blockchain fee 咧係會睇返當時以太坊網絡上面咧嘅交易量嘅程度啦，實時去計算嘅。咁就住咧小編近日不時收到大家嘅查詢啦，咁我都咧綜合咗有啲嘅場景，認為合適咧大家去用 OneEdge 呢個 DeFi 工具嘅。咁第一係咧，如果大家有入到小編咧早前關於咧 Farfetch 扣帳卡專門開嘅 Telegram 群組咧，咁假如咧你係想用低以外其他同美元掛鈎價值嘅穩定幣喺 Celsius 度咧放貸賺利息嘅話咧，其實咧大家都可以選擇喺 Farfetch 啦先買咗低，然後咧再將佢存入以太坊嘅錢包。咁以太坊嘅錢包咧，之前小編都有介紹過其中一隻叫 MetaMask 嘅。咁唔知咩係 MetaMask 嘅話咧，咁可以睇翻之前我嘅影片介紹。咁由於咧差唔多所有市場嘅主流嘅美元穩定幣咧，都喺以太坊上面發行嘅。咁你講得出嘅，例如 USDC 啦、USDT、TUSD、PES 或者 BUSD 等等咧，咁大家咧只需要喺 OneEdge 上面啦，我哋就可以將低直接兌換做其他種類嘅美元穩定幣。不過咧，大家記得兌換之前咧，要先檢查咧你嘅以太坊錢包有冇足夠嘅以太幣喺度嘅。咁建議咧有10蚊美元等值嘅以太幣放喺錢包度備用，因為咧喺以太坊上面每發出或者確認一個指示咧，你都需要繳交以太幣咧作為網絡嘅費用嘅。咁喺完成咗交易之後咧，因為咧經過智能合約嘅關係啦，咁兌換咗嘅幣咧就會自動發送到你錢包入面，咁然後咧你就可以將啲幣咧直接傳上去 Celsius 嘅戶口嗰度噶啦。咁喺呢度咧，小編都簡單示範一下咧，喺 OneEdge 度咧，我哋點樣用低咧轉做其他穩定幣。咁我哋咧首先要設定好我哋嘅交易對先。咁咧我哋呢度咧，我先揀低。咁之後咧，我呢度啦，假設我想轉做 USDC 嘅。係咁設定好交易對之後咧，我哋等一等啦。咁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呢度輸入咧想用幾多低兌換 USDC 嘅。我假設咧係用5粒嘅，咁我輸入呢度5粒啦。咁我哋等佢一等咧，咁 OneEdge 咧佢就會自動 scan 晒啦，下面所有嘅去中心化交易所，提供呢一個最佳嘅兌換率俾我嘅。咁呢家咧佢顯示呢度100%咧，係指咧呢家嘅兌換率所有嘅流動性咧，全部都係嚟自 Uniswap 嘅。咁喺下面咧，你可以睇到晒咧，呢度咧有唔同嘅去中心化嘅交易所啦，咁佢哋各自嘅兌換率啦，同埋咧嗰個網絡費用嘅。咁目前咧 OneEdge 呢度咧就幫我配對咗咧 Uniswap 佢嘅兌換價啦，同埋咧嗰個網絡費用咧係最佳兌換嘅地方。咁如果一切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拉翻上去。咁如果咧我哋逢親牽涉以太坊代幣嘅交易嘅話咧，
咁我哋咧都要喺 OneInch 嗰度咧揀翻 Unlock 咧，去授權翻 OneInch 咧可以用到我哋錢包嘅代幣嘅。咁而喺呢個情況嘅話咧，咁我哋係授權翻 OneInch 咧可以用我哋錢包嘅DAI。咁呢度咧有兩個選擇嘅，一個咧係指咧可以一次性去授權翻 OneInch 咧去用你錢包入面剛才咧你輸入呢個指定數量嘅DAI。咁另外一個咧係類似咧叫永久授權，咁你係授權翻 OneInch 咧可以無上限咧使用你錢包入面嘅DAI嘅。咁假如咧你日後會經常用嗰隻幣做兌換嘅話咧，咁你可以直接揀翻 Infinity Unlock 嘅。咁小編咧而家示範俾大家睇，咁我就揀 Infinity Unlock 啦。咁揀咗之後咧，咁佢就會有個交易咧嘅畫面彈咗出嚟嘅，咁要你確認翻授權咁樣嘅。咁呢度咧，我哋撳翻 Confirm 確認呢個交易。咁我哋而家要等網絡咧確認我哋嘅交易嘅。咁我哋咧見到咧呢邊咧有個確認咗交易啦。咁確認咗之後咧，我哋會見到頭先個版面咧，而家變咗係 Swap Now 可以進行兌換嘅。咁我哋咧而家要兌換嘅話咧，就撳一下 Swap Now。咁呢度咧佢會彈咗一個咧，佢會預計啦嚟緊咧呢個交易嘅成本。咁呢個費用咧就係 Blockchain Fee 嚟嘅。咁大家咧可以用呢個數去參考。咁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再撳 Verify 確認。咁之後咧 MetaMask 咧又會再彈出一個交易記錄出嚟嘅。咁上面呢度寫個 Gas Fee 咧，大家唔需要擔心。呢度顯示嘅 Gas Fee 咧，其實純粹係咧你願意花費喺呢個交易嘅費用嘅上限嚟嘅。咁一般咧最終確認呢個交易咧個費用都會比呢個數細嘅。咁冇問題，我哋再撳 Confirm 確認。咁我哋再等咧網絡再確認我哋交易嘅。咁我哋咧見到個指示咧，又已經係俾網絡確認咗噶啦。咁個交易係已經完成咗噶啦。咁大家見到咧，原本咧小編咧有8粒DAI到，咁而家得翻三點幾粒啦。咁而 USDC 咧呢度變咗5點幾粒嘅。咁關於啱啱剛才嗰個交易費用咧，大概個 Blockchain Fee 咧就用咗個咁多嘅以太幣嘅。咁大家見到咧，成個兌換過程咧，其實都好簡單易用嘅。同埋咧，講多少少啦，有啲朋友咧喺 Celsius 度咧係用 Celsius 嘅代幣收息嘅。咁因為咧 Celsius 咧佢代幣咧係喺以太坊上邊推出嘅，咁所以大家咧都可以用 OneInch 咧去用 Celsius 嘅代幣咧同以太幣啦，或者其他以太坊上面推出嘅代幣或者穩定幣咧，直接進行兌換嘅。而第三個場景係咧，如果大家咧去從 OTC 或者 P2P 形式咧買到 ERC20格式嘅 USDT， 即係以太坊上面嘅 USDT 嘅話咧，你都可以用 OneInch 啦，咁唔使經傳統嘅交易所，直接喺翻頭先嘅 OneInch 嗰度咧換做咧其他以太坊上面發行嘅代幣啦，或者穩定幣，又或者以太幣嘅。而第四個場景咧，對於用 DeFi 產品嘅人咧，尤其係中意用放借貸 DeFi 嘅產品咧，OneInch 咧係會令成個嘅流程咧係簡單快捷好多嘅。咁如果大家咧有用過或者熟悉 DeFi 嘅產品咧，以 Compound 為例啦。假如呢家咧你想喺 Compound 嗰度放太低去收息嘅話咧，而你錢包咧只有 USDT， 咁因為咧 Compound 咧佢係唔支援 USDT 放貸嘅，咁所以咧最基本嘅途徑咧，你要咧先喺交易所將 USDT 咧換做DAI，咁然後咧再將DAI咧再轉去 Compound 度傳入去咧收息嘅。咁但係咧，如果咧你係對 Compound 背後嘅協議理解嘅話咧，你會知道咧，當你咧放太幣入去 Compound 之後咧，其實咧你會得到相對應嘅 Seed Token 嘅。咁如果而家咧我係放低入 Compound 嗰度咧，
咁我哋就會拎到嘅代幣就係 C-DAI，而 C-DAI 咧，即係 C token 咧，係代表你嘅本金同埋累積嘅利息嘅總和嚟嘅。咁但係咧，如果而家我哋有 OneInch 嘅底下咧，我哋咧直接咧就可以用錢包入面嘅 USDT 啦，喺 OneInch 嘅上面咧直接兌換做 C-DAI。咁呢度咧一個交易咧就可以完成晒上面咧嘅所有嘅操作噶啦。咁同樣咧，假如有朝一日咧，我想從 Compound 度提取翻 DAI 嘅本金同埋利息轉翻做 USDT 嘅話咧，咁我都咧可以直接喺 OneInch 上面啦，直接攞 C-DAI 兌換翻做 USDT， 咁我就可以省卻咗咧喺 Compound 要提取嘅步驟噶啦。咁關於咧利用 OneInch 咧點樣可以更有效率串聯唔同嘅 DeFi 產品咧，遲啲咧我有時間咧再準備一集詳細再分享俾大家睇啦。咁總括嚟講咧 OneInch 咧呢個 DeFi 工具咧，我自己覺得咧真係非常之實用嘅。不過咧就真係需要大家咧有少少關於以太坊嘅操作技巧嘅少少知識嘅。咁如果有唔明白嘅話咧，我都歡迎大家咧加入小編咧新設立嘅一個關於 dApps 應用嘅 Telegram 群組，而關於咧 OneInch 佢哋呢個 DeFi 工具嘅連結咧，我都會放喺今集嘅影片介紹欄，咁方便大家去用嘅。咁喺咧完結今集嘅節目之前咧，再次多謝大家咧對於小編咧嘅頻道嘅支持。咁上一個月咧，我嘅 YouTube 頻道咧訂閱人數係小編頻道有史以嚟最多嘅，咁超過咗100人。咁希望接住落嚟咧，每個月我都會有新嘅紀錄見到。而亦都因為大家嘅支持啦，咁除咗 YouTube 之外咧，我喺另一個去中心化分享影片內容嘅應用平台 Library 咧，咁小編咧都達到咗 YouTube Channel 咧同步影片計劃嘅獎勵要求，咁拎到咧少少嘅免費獎勵嘅。咁仲有就係咧喺2月份咧喺 Library 收到嘅觀看獎勵咧，亦都比我1月份收到咧差唔多多咗2倍嘅。咁喺呢度咧再次多謝大家咧對於我嘅支持。好，咁今集咧嘅介紹咧先去到呢一度。咁中意小編嘅分享，認為對你係有幫助嘅話咧，記得訂閱小編嘅 YouTube 頻道。同埋咧，如果你都支持社交平台係有創作嘅自由嘅話咧，咁我都歡迎你可以加入 Library 嘅平台。咁上面咧可以訂閱埋小編喺 Library 嘅頻道嘅。咁當然啦，除咗要訂閱之外咧，大家亦都唔好吝嗇咧對於影片嘅讚好、分享同埋留言鼓勵，因為咧呢啲嘅動作咧都會令 YouTube 嘅內部嘅演算機制咧增加小編影片咧對外嘅曝光率，或者推薦我嘅影片咧俾更加多有興趣嘅人嘅。咁最後提埋大家訂閱咗嘅，記得撳埋訂閱掣隔離嘅小叮當，開睇埋訂閱通知，咁啊揀翻全部。咁小編咧所有喺 YouTube 嘅最新動態啦，又或者推出新嘅影片嘅時候咧，你都會收到即時嘅通知噶啦。好啦，咁我哋喺下一集再見啦，拜拜。